講一講呢個直膠粉撲先啦。咁佢第一咧就係完全唔食粉底㗎，同埋咧推開嗰啲粉底嘅時候仲非常之透薄添。加上咧佢非常之易清洗啦，淨係用紙巾抹一抹個表面就清洗得好乾淨㗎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記得 like 翻我哋條片啦 ，follow 翻我哋 Instagram 同埋 like 翻我哋嘅 Facebook， 記得訂閱翻我哋嘅 channel啊。好啦，係再見，拜拜。